Well, Rick， 搞掂啦，嗱。唔該曬。唔使。啊，冇見咁耐咧，仲係咁屎波呀。喂，今朝睇報紙見到你喎，兩鏡靚嘅真人啊！多謝。喂，係咧，你兩個呢排忙緊咩啊？你都係一身嘅造型，就真係勁啦！你以為啦？唉，好辛苦噶，老細又揾我啦，每日同啲客啊打邊爐唱 K 啊，你話咁嘅生活會係點啊 ？Edgar 咧，你幾好啊？做研究生。做研究生啊，有咩好啊？我教授自己都研究咗廿幾年，都未有突破，睇嚟我都係要捱多十年八載。唉，以前我讀書好有火噶嘛，讀書嗰陣啊，我哋梗係以工團幫手啊，咩植樹活動啊，啊仲回收廢物添，你記唔記得啊？記得。當年回收嗰個廢物，咪你咯。唉。自從出咗嚟做嘢之後啊，日日都做埋一樣嘅嘢，乜火都冇曬啦。火咩鬼啊？打火機卡咪有咯。啊，但係阿 Rick 唔同啦，啱啱做咗自戰委員，仲 keep 到火啊。唉，其實前排我同你哋一樣，做嘢做到冇曬鬥志，直到遇到咧中學嗰個雷 Sir。雷 Sir 令我諗翻起當年佢帶我哋去做義工，分析時事、暢談古今嗰啲日子，係佢 inspire 到我。雖然大家工作都好忙。但是只要肯行多一步，仲有很多有意義的事可以做，不單止可以服務個社會啊，仲可以攤翻咗以前嗰段火。係喎，做咩參加青年委員自戰計劃？因為想服務社會啦。我開頭諗住自己冇乜人脈，又冇試過參與公共事務，諗住都冇乜機會噶啦。點知原來佢哋最著重嘅咧，就係你對服務社會嗰份熱誠。所以我看得出你哋兩個仲係好關心社會嘅，係冇地方發揮嘅啫。計我話咧，你哋都應該參加青年委員自戰計劃。火係愛嚟嚇㗎嘛！